懷疑頸椎受傷嘅話，就一定係 keep 住個頭先㗎啦。咁跟住就會攞個下拉嚟咯。咁就揾到個自然嘅位置嘅。OK。咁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嗰人要水平嘅、垂直嘅。咁另外睇埋側邊啦，睇側邊嚟。係啊，多謝。好前或者有冇高啲啊？夠唔夠？係啦。咁要高啲，你就可以攞隻手推就啦，就下邊係啦。OK。OK， 係啦，同埋記住啦，每一個動作如果完成嘅話，用個 stable 嘅話，就話翻俾個 partner 聽，已經完成咗個動作啦。咁戴眼鏡套啦，嗰個眼鏡套就個尾就放出嚟先嘅，然之後就將個眼鏡套嘅下頭接翻上嚟。頭先做嗰個頭鎖，咁你個頭嘅。跟住之間做嗰個空住先，空手就空手嚟落，空手頭，又或者轉換位置一邊就會好對㗎啦。一隻手就係啦，一隻手就按住頭啦，就要記住 stable 同 unstable 嘅點解？一係就坐住落個手踭，又或者地下固定一個位置先，跟住另外隻手啦，放住面合個位置。係啦 ，OK 啦嘛，係咁嘅手指有冇指定先做？記住啦，好似過後咁樣都係放住前一個位置，同埋高啲都好後面嘅腦皮啦。係啦 ，OK。跟住依家佢就會做個改良斜方肌加法啦。咁呢個改良斜方肌加法就等佢就係個人就撈直個人，啱佢背脊係冇頭，所以檢查佢嘅，咁就可以嘅。咁記住啦，一隻手就好似頭鎖咁嘅，hold 住個頭嘅；另一隻手就係 keep 住佢嗰個膊頭斜方肌嘅位置。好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就記住啦，兩個都要打數啦，都會做啲咩啊？轉動。係啦，話俾邊度聽都會轉動啦。參加為都會轉動嚟㗎，叫你都大家參考下好嘅。嗱，跟住就做個螳螂鎖動作係嘛？係咪螳螂係嘅？係啦，好似佢咁樣啦，一隻手接住佢膊頭，另外一隻手你接邊度嚟㗎？接住臀骨嘅位置咗啦，係啦。咁就轉反落去，螳螂鎖啊呢個，同埋隻手一接近呢個膊頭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跟住係佢個頭打到嘅，係啦，咁就然之後冇錯嘅，就摸下佢隻啦，睇下佢有冇變形啊、唔同啊，或者佢冇乜嘢，係啦，係 good。跟住啦，我哋就會同佢撈細塊蛋上面㗎啦，盡量就切兩塊蛋啦。另外個頭個位置就係接住頭頂個直接住呢個黃色個點個頂嘅，依家啱晒嘅。係 good。係啦，咁落咗嚟之後，咁我哋就依家唔正嗰個嘢，咁可以啦，就轉翻個鎖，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將佢移翻正喺個板上面嘅。西路。係啦。咁記住啦，換動作就一定係用呢個叫空鎖。好。係啦，咁就會用個斜方肌加壓法啦。咁有兩隻手夾住佢嗰個膊頭嘅接，另外啦，前面接住個頭嘅。記住啦，未打到之前就冇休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個病人已經嗰個上曬喺度啦，咁我哋就要將佢固定啦。咁點樣固定咧？就係用呢個我哋叫金枕頭啦。咁就可以落喺呢個頭上面嘅。同埋點樣記住啦？嗰個金枕頭係接住膊頭嘅，接住佢耳仔同埋接住膊頭嘅。有呢個位嘅話咧，啲人都會做嘅。係，好啦。咁記住啦，個頭帶咧一條就係喺個眼黐住個眼眉嘅位置嘅，另外一條啦就係屈住下巴嗰個頂嗰個位嘅。OK 啦。咁同埋記住啦，佢應該係 stable 嘅 stable 啦 ，stable 係邊個位啊？譬如呢個嘅 stable 係高嗰個位啦，但係就唔好真係就位啦，放佢嗰隻啦。另外其實兩隻手都要 stable 嘅，咁就記住啦，呢隻都係枕住膝頭哥，係啦，咁啊固定啲啦，如果要好我哋喐啦。咁呢啲同事啦，做好個頭啦，咁就個 partner 其實都可以笠到個頭鎖佢
係啦，我哋就會用個衣帶再固定佢喺塊板上邊。咁記住啦，個衣帶其實就魔術貼嚟嘅啫。咁就首先就揾咗佢個胸部位置先，係啦。咁上邊就另外有兩條 V 字帶嘅，嗰條就係貼住佢個膊頭嘅。咁依家首先就打翻正佢，係啦，揾翻個帶位置先。黐唔到喎，打結咗。我俾過嚟。係啦，記住胸嗰條帶就係貼住佢架底嘅位置嘅，可以高嘅住。OK，good 啦，係啦，盡量藍色嗰條帶喺正個肉中間嘅。呢個。OK， 完成緊嚟，好，OK 啦。大致上都係個流程都係咁樣咯。咁記住，真係兩個假夾同埋記一啲動作點樣做咯，同埋做差時嘅都就喺個頭嘅。咁啊清晰啲俾個指示俾個 partner 都會做啲乜嘢頭仔做嘅，咁就知道咯。好大個喎，唔緊要，鬆咗啊？邊個鬆掣啊？咁 OK， 咁我就等你哋3個人一組啦。咁就一個嚟講咗翻嚟嘅，另外一個就另外兩個做翻啦，咁 OK。好啊，係啦，呢個